我係開心果啊！你知唔知咧？我即將會變名咧，變成乜嘢咧？你就自己留意啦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要挑戰啲乜嘢咧？就係挑戰食魚蛋啊！呢個係啱啱喺小食部買嚟嘅熱辣辣又辣嘅魚蛋，睇下我可唔可以挑戰成功喺唔飲水之內食完佢啦。咁我食第一粒，口感唔錯啊，有啲啲辣。都 OK， 我嚟試第二粒。口感都唔錯，幾好食噶喎。爽啊！嘴入面好似俾人打火機燒咁嘅感覺啊！非常好食啊！我食埋最後嗰粒，大家點下讚支持一下啦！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啊！食最後一粒，我睇下次大家仲想挑戰啲乜嘢？歡迎喺評論區講啊嚇，我都會盡可能滿足你哋嘅。拜拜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